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Solomon。如果你有10支飛燕草好似呢啲咁樣，你會點樣去插呢？咁今個禮拜咧就同大家一齊咧做一個咁特別嘅飛燕草嘅作品啦。因為飛燕草咧係代表夏天嘅，咁加上呢啲咁特別嘅同埋好襟嘅大眼雀梅啦嚇，同埋呢啲綠色嘅掌咧，3種花材，跟住咧仲有一個咁特別嘅有4個窿嘅container 咧。咁我哋咧就會好容易咧，大概10分鐘度咧就可以做咗一個咁宏偉嘅作品㗎啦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啦，呢個作品咧千祈唔可以錯過㗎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打開咗我哋嘅花材包先啦。咁你會發現咧，我哋有3支掌，有3支嘅大眼雀梅咧，同埋有大概10支嘅藍色嘅飛燕草，同埋有一個咁靚嘅樽嘅。咁呢個樽咧，其實咧就有4個窿嘅。咁我哋咧就要將佢咧裝出水先，裝到咧大概一半度，跟住我哋咧就好似咁樣樣啦，打開咗我哋呢啲飛燕草先，咁咧就輕輕咧逐支咧就拎咗出嚟，咁咧拎咗出嚟嗰陣時咧，記得咯喎，最好咧我哋就係用刀去將嗰個莖咧係將佢批咗佢嘅，跟住先擺落你個花樽嗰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可以用一把咧好尖嘅鉸剪，亦都可以嘅。千祈咧就唔好將嗰啲框咧就剪到佢咧好破碎咁樣樣啦嚇。咁所以咧一定咧揾把乾淨嘅鉸剪啦，或者利嘅鉸剪咧，咁我哋咧先至可以進行我哋呢件事嘅。嗱咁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咧首先咧就將3支嘅飛燕草咧大概咧個高度咧對齊咗先。咁至於你話多咗出嚟呢啲橫丫點樣樣咧，我哋可以咧將佢咧先留住佢嘅。咁我哋咧每一隻花樽咧大概咧即係每一隻口啦嚇，呢隻花樽。大概咧，我哋咧應該係可以咧擺到大概咧3支嘅。咁你係咪睇到咧？其實咧好簡單咁樣咧，開始咧我哋已經好有形態咯。咁呢啲花咧真係好靚啦，係一個夏天嘅 symbol 嚟嘅，夏天嘅 symbol 嚟嘅。有咗呢啲花咧，我哋夏天咧就唔會覺得咁即係有時因為落雨啊，又黑雨啊咁樣咧。我哋咧就唔會覺得咁慘啦，即係唔會覺得好似成日咧黑掹掹咁樣樣啦。嗱，咁啲花好高啦，咁我依家插晒落去咯喎，10支插晒落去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將佢咧大概咧輕輕咁樣將個頭咧輕輕咧往中間呢度撥。咁你記得咧撥嗰陣時咧要小心啲咯喎。咁因為咧其實咧有時有啲花咧會 trap 咗喺裡面啦。咁我哋咧盡量咧令到啲花咧就冇被 trap 到，跟住我哋咧就向上面呢度咧將佢咧匯合埋一齊啦。嗱咁呢度咧我哋咧就需要咧剪一條咧 paper wire 啦。咁咧 paper wire 大概係咁嘅樣咯。我哋嘅工具包裡面或者材料包裡面咧都會預埋俾你嘅。係咪好簡單咧？我哋已經咧製造咗一個咧都幾有型嘅作品出嚟啦。咁咧我哋咧輕輕喺上面呢度。唔好太大力啊嚇！太大力咧係唔得嘅。咁我哋咧輕輕咧喺個頭呢個位置咧，將佢咧固定住佢先，扭一扭，扭一扭。咁好啦，咁做到呢度咧，係咪已經咧成個作品咧已經非常之靚㗎咯喎？咁所以咧，我哋咧有時咧做作品咧唔一定要好複雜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跟住咧就將我哋頭先咧咪有呢啲多餘咗嘅框嘅啲橫枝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將佢咧插埋落去咯喎。不過咧就係你揀嗰個花器啦，同埋咧花嘅數量咧就有少少講究啦。嗱咁今日咧我係用咗10支嘅飛燕草嘅。咁第時咧有人問你咧，即係譬如話10支飛燕草可以做得乜啊？可以點樣插啊？除咗好悶咁樣塞咗一個樽，塞咗一個玻璃樽之外咧。我哋仲可以咧，將個頂咧插紮埋佢咧，就變成咗好似一個類似塔咁樣嘅物體啦。嗱，好啦，咁做到呢度咧，我哋咧跟住咧就將另外一邊咧尾插花嗰邊嘅樽咧就擰咗向前面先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開始加入我哋嘅掌啦。嗱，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將我哋第一隻掌咧就擺到喺最低嘅位置，啱啱好咧。冚咗喺呢度，嗱咁你睇唔睇到咧？我成盆花咧開始有啲焦點咯喎。跟住咧第二塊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咧高少少。咁咧我哋咧就將佢咧擺埋喺呢啲地方嗰度。咁如果你覺得咧佢
佢擺唔穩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將佢頭先即係綁好咗嘅飛燕咧，將佢咧穿插佢入去，跟住再先擺翻落嚟呢度。咁你咧就會可以咧將佢咧固定到啦。係咪好靚咧？咁跟住我哋仲有一塊咧，我哋咧就可以直接咧加埋喺頭先呢一塊嘅上面。嗱，咁獎咧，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我哋盡量咧將佢唔同嘅面向咧 show 向前面咧係靚啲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有3塊嗰陣時咧，我哋不妨咧可以咧係2塊擺埋一齊，一塊咧將佢擺開咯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好隨意咁樣咧穿插喺呢啲飛燕之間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咧擺我哋嘅大眼雀梅啦。嗱，咁呢個大眼雀梅咧，其實係一個都幾襟嘅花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可以咧將佢咧有少少向前啦，或者咧你中意嘅話咧，可以穿過晒呢啲大飛燕咧，將佢咧插去後面嗰個窿都得嘅喎。咁呢度咧，其實咧大家都可以自己發揮下自己嘅創意啦，中意點樣擺都得。總之唔好整爛咗你即係頭先裡面嗰啲飛燕咧就得㗎啦。咁因為佢個花咧嘅框咧係比較粗啦，同埋比較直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可以放高少少啦，就令到佢咧有一個唔同嘅曲線啊，可以俾到人哋睇咯。咁其實真係可以好隨意嘅。咁就做好咗咯喎，係咪好簡單咧？我哋咧只需要一個花盆啦，10支飛燕啦，3支獎同埋3支嘅大眼雀梅咧，就做咗一個咁有現代感嘅作品啦。咁保養方面咧，其實都好簡單嘅啫，加漂白水，冰咁多漂白水，跟住先至加水。好多泡啦嚇，漂白水加咗之後，咁等到啲泡咧爆晒，即係沉澱咗之後咧，跟住先開始插花咧，啲水咧就冇咁容易污糟噶啦。營養方面你可以加啲花粉啦，其他嘅嘢我覺得其實呢盆花咧都會幾襟嘅。咁所以咧呢個禮拜嘅Omakase咧，我哋咧就會種一個飛燕草咧，我嚟做我哋嘅主題啦。